新換嘅機漏水，漏撚到成桶水，點解咧？原因就係呢條去水喉乜閪都冇，就咁插入去，膠布都冇包，梗係漏水啦，哥仔，邊 Q 個換㗎？換咗部新機落去，嗰條去水喉就咁樣，完全冇膠水啊、玻璃膠啊、電線啊，乜叉都冇。屌，真係想唔漏水都難啊！真係而家啲裝機真係黐乸線，包膠布去啦，好，揾膠布墊返去，咁就唔漏啦。裝機去水喉，少少手尾都唔撚做嘅。屌你老母啲師傅叻鳩極有限啦，真係唔想講粗口都唔得。